上埋呢個簡單啦。就咁上咗落嚟收螺絲得㗎，即係打翻膠上面。咁成個過程有冇做咗2個鐘啊 Nicholas？ 唔知，可能有。因為我哋有教學成分。哇！做一個呢 job 咪成日 Nicholas 洗埋嗬。我哋教唔知員工點樣可以知道每單都係咁樣。我諗緊如果有啲法國，有啲德國，有啲意大利，有啲都有先。每一次都係我喺度啊。每個次喺度。跟住教佢哋洗咯。到逐次，如果係啲相同嘅，咪唔使我喺度咯。少少。開機唔識。我覺得最大先有，得一個字。好，係喎，你心急嘅，你慢慢嘅，我都要試啦。抌晒呢啲，佢哋會咁嘅，我哋走。你教一教佢開燈㗎。你教一教。啊，是。